屌你老味宅仔出現喎喂！喂，宅仔，屌柒佢先呢條撲街！搞乜撚嘢？留咗飛俾你外父，又叫唔喐，撲撚咗啊！而宅仔，家喺度講埋風涼話，早日留康咗個復。 VVIP 飛㗎啦。我撲撚咗宅仔，宅仔又喺度鳩噏，一蒲頭就鳩噏，侄仔而家仲喺咪香港咧？好似飛咗咯。飛咗啦，係啊，已經不再講啦。專心打波咯。 Top 100差唔多啦，其實打多場比賽，再打到前段嘅話就即係可能就似啦。係啊，係啦，入到兩圍兩輪咁樣就可能有機會。加油啦！100名內就係我哋重聚之時啊嘛，最之時，到時吹辣雞對翻我哋嘅。有 feel，有 feel。歌謠祭劍，你上網睇啦。佢上網睇啊，條撚樣。佢管理員其實我一直奇怪，管理員其實係用唔用到嗰啲會員 emoji 或者係睇唔睇到會員嘢？唔得㗎，佢其實可能睇都未必睇到喎。佢都係鳩噏啫嘛，又係由鳩噏頭到尾都係鳩噏啫嘛。我屌你，屌！又鳩噏，撲街，唉，都唔撚係白卡會員嚟嘅，由頭到尾係純鳩噏嘅啫。宅仔好撚煩喎，但係我哋禁佢完24小時先啊！鳩噏下啫。名人大撚晒，咁撚嚴，名人都可以鳩噏，都可以禁完㗎。我屌！佢再鳩噏就禁完24小時。佢係白卡會員白卡會員公道。係又鳩啊！定係喂，掃過去撳一撳先，好似顯示到啊，係嘛？如果唔係就即刻禁完24小時。睇睇澤老師係咪又鳩噏先？如果佢唔係鳩，即係證明下我哋7月11號佢有機會都會喺屋企睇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話晒都 JFFT 大事件啦。平時就係識鳩噏，我都希望你可以留意下我哋 JFFT 嘅動向。我希望當日你係就算嚟唔到現場，你都會喺屋企揸住個炮谷喺屋企睇住你。嗱，5年前加入嘅，哇！有佢支持嘅留言都有，我屌！可以睇到佢之前嘅留言。你係信住你先咯，只能夠信住佢嗰種。信你啊！信你啊！嗱，5年係有嘅，嚇6個月，5年前見到佢有喎就係。5年前加入 YouTube 就佢係唔撚係加入我哋啊！仆街。佢係5年前。如果掃過去佢嗰個 logo 嗰度得唔得咧？冇嘢睇啊！冇啦，佢再三咁講嘅話，信你啊！信你啊，澤仔，信你啊！屌，信你，講真一定信你。信老友啊！屌，講真，唔使講嘢。狂出 IG 冇嘢睇咁咩？佢 send 俾你喎。又整啲咩正嘢嚟啊？信信你咯，都話手足。你啦，屌！你唔理嚇，有啲傷感啫。信老友唔使講嘢啦。有係咪有圖啦？我係會員嚟㗎，大佬。我以為佢 send 我屌你啦！先，你起碼影張圖嚟先啦，大佬。我以為佢 send 圖過嚟，哇！嗱呢個我屌你啊白卡會員，你錄音有咩用先？我係會員嚟㗎。唔係，你唔好以為仲講嘅出嚟啫。有撚用啊！呢條友真係唔係有，屌你！佢唔係扮噶喎，真係。你咁簡單 cap 張圖再 send 出嚟，有咁難咩？得啦，我笑撚咗啊！仆街！都話信你咯。聽到你把聲咁真誠，我就知係真啊！都話信你咯，手足。佢真係證據啊！佢講嘅我把聲嘢就係證據。信你啦，手足。佢呢條友真係黐撚線嘅。得啦，信你啦。佢又 send 啲乜撚嘢嚟？屌啊！點解嘅？唔係澤老師係 send 啲乜撚嘢過嚟啊？屌！白老師，屌你真係冇我仲哇話信你屌佢老味，佢真係黐撚線嘅，俾大家望一望。我禁言咗佢先，唔想再見到佢講嘢。澤老師出翻嚟先。白老你一師，講嘢，我即刻禁言。我而家揾下你先啊！你最好就唔好講屌嘢。你 send 啲乜撚嘢過嚟啊 Check 嚇 Coleman Wong 加入 JFFT 永遠都唔會遲。你 send 啲乜撚？你 send 啲乜撚嘢嚟啊？到底手足？但係你講大話已經好，喂撲街網球王子大撚晒啊！你 send 啲乜撚嘢嚟？卡英雄喎，咁佢喺外國太耐唔識中文啊！佢係，屌你咪屈不撚埋，屌你想禁佢。澤老師唔再係我老友。澤老師黐撚咗線啊！我屌你！屌你！即係你個人嚟唔到現場睇唔緊要，你話你自己係白卡英雄，咁我都希望你會留喺屋企開住個電腦嚟睇，原來都唔撚係嘅，喺度鳩噏嚇。達老師，你好唔好意思啊？佢係另一個白卡。如果係另一個白卡，你講大家 get 你錯咗啫。你講清楚少少啊，大佬。真白卡會員先啦。其實明嘅，如果你係另一隻白卡嘅話，咁啊明嘅，咁啊通㗎啦件事。好撚搞笑，澤老師。達老師係黐撚線嘅。各位觀眾嚟嘢喎！